玩別墅就冇錯過呢一間啦，呢間係一個全新裝修嘅連排型嘅，造成咗一個4房3衛一個空間嚟嘅，做得特別溫馨啊！咁呢邊係我哋嘅前花園啦，前花園咧鋪晒呢個大理石，而且呢度全部係全新裝修嘅。咁我哋嘅大門入嚟咧，哇！先睇我哋一個空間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大廚房啦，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同埋飯廳嘅。跟住過嚟咧，呢邊就係一個大廳啦，大廳直出咧就係我哋嘅後花園啦。哇！呢個後花園超級舒服，超級嘅溫馨啊！而且呢個空間咧都接近60個平方嘅，方方正正嚟嘅。呢個咧係一個連排型大廳咧，係中空嘅，超級有別墅一個氣派嚟嘅，超級舒服，採光咧超級嘅到位嘅。咁業主咧係非常之用心嘅，成套別墅打爛晒，重新嚟裝噶。咁呢邊咧一樓仲配備我哋一個長者房，咁呢個長者房咧都成7個平方，可以擺到1.5米床嘅，仲有我哋一樓一個洗手間嘅，而且我哋呢個燈樓梯燈都係做咗一個螢幕燈嚟嘅，非常之有氣氛，非常之有氛圍嘅。上到2樓，喺2樓睇到我哋呢個中空嘅吊頂大燈啦，同埋呢個中空嘅一個空間非常舒服嘅。呢邊咧2樓就2個房間嘅，咁呢間咧客房入邊係擺咗1.5米嘅大床啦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咧都係同樣大嘅客房，都係1.5米嘅大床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2樓一個洗手間啦，成個空間比較到位嘅。3樓係一個20幾個平方嘅一個大嘅主人房嘅，擺咗1.8米嘅大床，而且仲有空間擺一個書台嘅。咁咧呢邊咧仲有我哋一個大嘅衣櫃位置啦。咁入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咁全部都係全新裝修好嘅。咁3樓最為舒服咧，就出邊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露台嘅，已經做咗個陽光房喺度啦。我哋呢間別墅係位喺我哋海柏灣畔一個連排型嘅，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係比較開闊嘅，停車喺呢邊行2腳就翻到屋企噶啦。咁而且佢係一個全新裝修好嘅，用材用料都係全新噶啦。咁目前咧佢係135平方嘅，咁只需要236萬就可以做業主噶啦。如果你中意呢類型嘅別墅嘅話，你不妨聯繫君仔咧過嚟現場度睇翻呢一間嘅。